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樂布我唔講場又到啦，我係余榮陽，身邊亦都有鄭仲輝。余常你好，輝哥你好，大家好。係今集同大家講講咧，就啱啱新鮮出爐啊，廉政公署嘅報告。嗯。咁啊，其中咧都有講到好多個層面嘅嘢嘅，即係包括佢係調查咗政府部門一啲行政失當嘅嘢啦，啊，咁亦都有啲咧係比較荒謬，但係呢個較為耐噶啦，就是，前朝遺留落嚟噶啦。咁就係喺奧布時期咧，將一笪啊關於公務員宿舍嘅用地咧，佢係再起。咁啊，其中呢個登記嘅時候咧，佢因為一笪地個屬性咧，要分開幾個部門去處理噶嘛。咁啊，包括咧就是，有公務局啊，咁啊登記局嘅。咁啊，財政局咧亦都要照處理，因為你唔同個屬性咧，收個税項就唔同啦。咁啊，結果有啲業主佢啊揸住佢自己有關嘅證明文件，佢就投訴去到廉政公署，咁啊認為有問題，佢話：喂，我呢個地咧照計唔應該當係政府嘅地嘅喎，咁啊，咁啊如果按照政府嘅地咧，喺回歸之後呢個納入係叫國有土地啊，但係應該有關嘅地是私有土地嚟嘅，但最奇怪就係點解登記局就話係私人嘅，公務局又唔同啊咁樣咧，咁係嘛？啊，咁所以咧，即係但應該係調轉係公務局係私人啊。咁因為這個呢個咧，啲人又好關心，因為咧，如果我嗰笪地嗱，我喺澳門啊最常見就是國有土地同埋私家地咧，所謂啊兩種。咁啊，第一個咧喺個價錢嗰度咧都唔同。你是不同的資產，你咁上下要第一納地税，第二補地價。補地價呢你不知道將來補幾多少，因為現在呢回歸後冚棒叫國有土地，或者將來啊嗰個區重整啦，都市更新啦，咁就徵收了你，哎，都不俾你納啊，拆咗你啊！因為咧，你即係呢方面咧就有啲烏龍啦，因為呢個呢一好似有幾十個係嘛啊，咁咧就佢哋因為咧係就係呢個最關鍵就係話個土地嘅所屬性，而且咧個年期咧好好短啊，佢得嗰廿幾年個年期，呢個佢哋好驚啊。咁最緊要就係你對呢個遠景咧冇信心嘅時候咧，你係要搞清楚，所以亦都證明到咧向廉署舉報啱嘅。咁雖然呢個係即係前朝遺留落嚟嘅嘢，但因為政府係延續噶嘛，即係我哋居住喺呢度，好多嘢管理就靠嗰個部門噶啦。咁而家咧就唯有更正翻佢咧，應該係點嘅時候咧，就馬上盡快調整翻佢啦啊！咁啊了一件事啦啊！嗱，其實廉署嘅工作咧，其實大家咧都係話誒反貪廉政啊兩樣嘅啊，其實佢咧最關即係關鍵就係當然係打貪啦，但係其實行政違法咧，都係佢主要嘅，所以佢有兩個局啊，一個局咧就處理反貪，一個局咧就處理行政違法，咁啊未必違法嘅，行政失當佢都處理嘅，嗱所謂咧即係嗱，好多人話，哎呀你係咪喐下就告政府啊？呢個唔係告政府嘅，咁亦都可以告，你可以告，但係即係多數咧都係要更正翻、修正翻一啲告政府。未必是輸的嘛，可以贏的嘛。你看到了譬如話有線電視，因為呢個英超的轉播權，有些嘢就認為政府在處理方面咧係唔啱，損害咗佢嘅利益。結果咧，佢係勝訴，勝訴咧就攞到超過2億呢個賠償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我哋睇到一個問題咧，澳門咧就喺呢方面咧，就大家都係好乖仔嘅，多數人咧都係唔好搞咁多啦。咁但係事實上咧，行政違法咧係推動一個行政當局去修正、去改正佢一啲嘅嗱。你啱啱講呢單 case 啦，你諗下幾十年前嘅咯喎，係前朝政府留低嘅。如果大家唔歸都超過二十年啦。係啦，大家唔去即係去睇呢件事，或者唔重視呢件事，真係到期嗰陣都唔知點算。咁亦都冇理由唔重視嘅，因為對於嗰啲有切身問題嘅業主，佢要搞掂啊嘛。他覺得有問題喎，兩個局所寫的嘢係唔同的時候，他要搞定佢嘅啦，係嘛？咁咧，仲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話有關於一啲嘅即係執法人員
即係啲執法人員咧，佢翻即係利用佢職權上嘅便利，咁、然後謀取私利，這個好有問題啊！所以有時咧，即係大家對於呢個局嘅存在咧，即係要好認識呢個局係對我哋喺個市民嗰方面嗰、那個功能喺邊度？嗱、譬如咧，你唔嗱，我哋去假設啊，一個執法嘅人員。佢好即係你覺得佢好錯噶啦嚇，咁、但係咧，你覺得喂佢哋係一個執法者，如果你去告點告佢啊？咁你好難噶喎，好似就係話你告翻官府，官府係咪官官相衞咧咁樣？咁所以咧，即係呢個部門嘅存在咧，令到大家會知道一樣嘢就話，就算係執法者，你覺得佢有犯錯嘅説話，係有一個部門係喺澳門嚟講咧，我覺得咧。即係大家都要俾啲信心佢。嗱，佢有一個特殊嘅啫，佢只向行政長官負責。佢本身咧，亦都一個司級嘅部門。一個佢一個審計處咧，都係同其他嗰五個司咧，都係司級㗎。即係我要講清楚，唔係有啲朋友可能以為澳門得五個司級嘅部門，係有七個嘅。咁另外咧，司警係局嚟嘅。咁所以咧。在查案這方面呢，那這個廉署是可以向保安司司長方面呢去取證的、再說呢就是說、廉署呢他也都有調查人員，而他的調查人員呢根據法律，這個法律在回歸後先定的，是可以俗語說陀槍、因為有些查案呢你不陀槍有危險性、可能他查的人員咧係有高度的危險性嘅、即係包括他有一個特別的職權，而他可以亦都有槍支，有個拘捕嗱。我舉例啦、當年啊，廉署係去拘捕前任嘅司長歐文龍，歐文龍相當高級啊，係咪啊？咁如果他哋冇一個特權的時候咧，係點拉到歐文龍咧？係咪啊？所以大家可能對於廉署的認識反而來自香港會多一些，因為看過很多電影電視，這些戲、電視講很多廉政風暴、廉政什麼什麼，大家對於廉政的認識是會多了。那你是不是暗示甚至明示、即澳門的廉署都要做多些宣傳呢？我想呢澳門在反貪嗰方可能咧冇咁戲劇性，所以咧即係佢冇咩好似香港因為香港咧佢係個反貪嗰度。我最記得咧廉政風暴嗰出戲咧，係喺郭柏被拉之後冇幾耐，阿嘉倫做嘅。我亦都有本書嘅，嗰、本書好嘢嘅，即係廉政風暴就係、寫好多關於香港廉署，由佢形成之前。到佢進行了一些嘅案件的調查是好嘢嚟嘅。但因為畢竟香港是一個很大個複雜性很好強的地方，所以佢嘅戲劇性咧就喺呢度走咗出嚟。係，當時郭柏咧就是一哥嚟嘅、但係佢非常貪污啊，所以咧即係當時嘅港督咧就經過了得到英國首相同埋英女王。的同意就設立了這個特殊的部門、是指向港督負責。那講回澳門，澳門廉政公署前身就反貪記什麼反行政違法處公署，很長的十幾個字的、回歸之後簡稱就是廉政公署，這個稱呼改是好的、當時第一和第二任的廉政專員就是張宇、他們都做了大量的工作，包括係實事啊，同埋宣傳啊，令到好多澳門人係認識到廉政公署嘅。即係大家咧，即係睇咧，可能話啊，澳門嘅廉署同埋香港咧比較咧，好似冇咁多姿多彩。其實呢啲嘢咧，我覺得唔係一個娛樂性嘅嘢嚟嘅，係一個實用性嘅嘢。所以就算佢冇咁多姿多彩都好啦，其實大家都要認識呢個廉政公署咧。如果你有嘢去投訴咧，我問你啊，阿輝哥。有些事不用講證據的、在 OPPO 時的、就講你聽到，當你為例、以前你是不是都要聽見說、
攞個飲食牌，或者攞個咩牌，咪使少少錢啦，搞掂個 deco。有咖啡，要飲咖啡噶嘛？近呢兩三年啦，講啊，你有冇聽過人哋話？誒，使少少錢啦，搞掂個飲食牌啦。唔夠膽講啲，可能做咗我唔知，但係冇咁明目張膽。你估即係多唔多咧？唔好話有冇，我唔講有冇多唔多。嗱，我諗唔多，因為咧，大家咧即係呢個行政手續清晰之後咧，嚇大家都。因為呢個規矩咧，唔係話一個人可以隻手遮天，係好多人嘅嗰個部門去審查審查一個執照嘅説話咧，你點貪污？嗱，我又問翻你啦 ，OPPO 時期嘅又係，你有冇聽過話嗰啲舊時叫茶牌鬼，又或者係嗰啲叫水警，去一啲檔口度攞生果啊、菜啊、魚蝦蟹，嗱，聽過未？我聽過，聽過啊，食唔曬佢哋話，食到尿酸高。近年聽過未啊？冇冇。嗱，我最記得咧，就有啲嘅警界嘅朋友同我傾開偈啦，佢話：，以前咧最緊要擔天望地。咩叫擔天望地咧？睇下上面有冇起天台屋，有你行上得。嗰啲係巡欄啊！唔係唔係，警察都得嘅。警察都得。佢上到你就，佢其實唔係佢管嘅。咩望地咧？有冇人開三公啊？所以咧，呢個咧，而家咧，隨住呢個社會咧，即係一路路正規化咧，呢啲咁嘅擔天望地嘅嘢都少咗。係，咁啊，所以咧，講到呢度就希望廉署加油啊！啊，多謝輝哥。